你知啦，梳化後邊有靠山，冚家啲咁滯休冇得飲冇得着噶咯。唔係啩？咩靠山咁巴閉啊？我屋企有冇啊？你屋企有冇座山咯？嗱，喺傳統嘅風水學入邊，客廳被視為係成個屋企嘅主財位，同屋企人嘅事業、財運仲有聲譽都好有關聯嘅。所以關於客廳嘅佈局擺設都好有講究。而沙發就係客廳入邊最主要嘅陳設啦，咁亦都係一家人經常聚集嘅地方。嗱，有一句關於屋企沙發嘅俗語係咁講嘅：沙發後面有靠山，全家不愁吃和穿。咁到底呢度講嘅靠山係乜嘢嚟嘅呢？有咗佢之後，冚家都唔使憂柴憂米咁富貴。嗱，平時我哋講嘅靠山係只可以依靠嘅人或者係一股勢力，係咪？咁迷信嘅講法，甚至將靠山視為係可以趨吉避凶，避開嗰啲鬼邪嘅嘢，保平安咁話。咁其實靠山呢個詞最早係同安祿山謀反大唐嘅古仔有關嘅。嗱，話說唐玄宗李隆基好欣賞、好寵信三鎮節度使安祿山，甚至好多次都想封佢為宰相。咁同樣為官嘅楊國忠知道呢件事之後，就好多次進諫去勸皇帝唔好重用安祿山，話安祿山係一個好有野心、靠唔住嘅人。咁皇帝都聽勸嘅。咁後嚟就叫太常卿張繼燒毀咗詔書啦。咁張繼同安祿山曾經都係好朋友嚟嘅，咁亦都有將呢件事話俾安祿山聽。嗱，後嚟有一次，咁張繼就撞啱同樣為官嘅李白，佢又同李白講咗佢自己同安祿山嘅交情有來往嘅事啦。咁李白深知安祿山係一個好有野心嘅人嘅，係靠唔住嘅，佢亦都有勸張繼。咁李白就話啦：我睇安祿山呢個人有謀反之心，野心係好大，靠唔住嘅。到時候我驚你都俾連累啊，你都係唔好同佢行咁近，黐佢咁埋啦，都係靠近皇帝穩陣啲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後嚟安祿山真係起兵謀反，好彩張繼冇同佢黐咁埋啫，唔係嘅話就俾當成係亂臣賊子，斬頭都似。咁後嚟張繼仲得到皇帝嘅重用，每次提起呢件事嘅時候，張繼都會好感嘆咁話：好彩我當初係投靠皇帝，冇靠山咋。咁後嚟靠山就用嚟指嗰啲可以依靠嘅人或者勢力啦。但係呢度講嘅沙發後面有靠山，唔係指一個人，而係指沙發嘅方向真係有山，咁就係名副其實嘅有靠山啦。不過按照現代人嘅居住環境嚟講，又好少有話後面靠山嘅，通常係住喺好山嘅農村，又或者係別墅，係咪？不過按照古人嘅居住環境選址嚟講，就會揀坐北向南、背靠山嘅居住環境啦。因為呢一個係遵循咗陽光直射嘅原理，南邊可以充分咁吸收陽光，而北邊靠山嘅話，就可以抵擋到冷空氣嘅侵襲啦。住落唔單止可以冬暖夏涼，對於農民伯伯嚟講，仲可以防止農作物凍傷凍死，夠曬太陽又夠風吹，收成都會好啲啦，係咪？再加上沙發後面靠牆又靠山，雙層嘅依靠，雙層保護，寓意係生活無憂啊嘛。坐沙發嘅時候唔驚會反翻轉頭，亦都唔怕會跌倒，咁樣咪生活無憂無慮，唔使驚憂柴憂米，冇得吔冇得着咯。不過依家生活水平提高咗，都唔使話揀靠山嘅居住環境啦。咁又點靠山啊？總之要話不過山就話喺梳化後邊咯。咁如果冇山靠，就可以靠埲牆啦。沙發後面有實體，冇空溜溜咁，就會俾人有一種好踏實嘅感覺。而埲牆上面就可以掛翻一幅山水畫啦，亦都係保留咗古人背靠山川嘅美好寓意。咁關於靠山，老祖宗仲有個講法係話靠山陽避鬼邪。咁古人認為山為陽，水為陰，陰陽相沖，化萬物咁話。老百姓之所以會揀靠山嘅居住環境，係因為覺得山嘅陽氣比較重，有助於提升屋企嘅陽氣，可以趕走嗰啲唔好嘅嘢、唔老禮嘅嘢，趨吉避凶，保家宅平安咁話。呢一個其實亦都係老百姓對山嘅崇拜，對美好生活嘅一種向往。咁點解古人覺得沙發後面一定有嘢靠先至好呢？如果沙發後面唔係靠山，唔係靠石牆之類嘅嘢，而係靠門啊、窗啊，咁有人喺度行嚟行去，就會令到坐喺沙發嘅人覺得心水不寧啦。但係如果係靠山，又或者係靠石牆嘅話，坐喺度嘅人就會覺得個心安靜到靜得落嚟啦。
咁除此之外，沙發嘅擺放仲好多講究嘅，譬如話沙發唔可以正對住大馬路嘅，唔係嘅話就會相衝，唔係咁好啦。沙發後面唔可以有塊鏡，唔係嘅話就會導致人心背離，為人虛空。沙發後面唔可以有太大嘅空隙，因為如果有空隙嘅話，即係寓意同貴人之間有隔膜、有空隙啦。做起嘢上嚟嘅話就會好難成功咁話。好啦，今期分享住咁多，到最後輪到你分享下你屋企嗰張沙發後面背靠嘅又係乜嘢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